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婷啊。今日咧就請咗個朋友仔，佢減咗7 kg啦，佢會同我哋分享下佢係點樣減嘅，就係佢啦，Aggie。Hi，佢減重嘅時間都成日掃街，咁所以我哋陣間咧就跟佢睇下葵港點樣食啦。噔噔，我哋到咗葵港啦，而家就去揾我哋嘅鹽水雞。竟然冇開喎！真㗎，我好失望啊！我哋而家係咪去食卡巴？唔係嗰個叫 burrito。Hello，can we please have a set A beef burrito？哇，佢好豐富啊！但我哋唔記得再嗌小汁添，下次一定要記得嗌返啊！買杯雪糕先，呢杯係 Gelato 意式雪糕嚟㗎。咁咧佢脂肪比率比起平時美式雪糕係低啲㗎。要我呢個阿紫香檸檬茶。佢係嗌3分糖㗎，無糖就仲好添。我下次佢一定要食返個鹽水雞啊！